坐呢個火車1秒鐘橫跨美國加拿大，亦都將會係我哋第一次去到 Yukon， 今次坐最後一卡。我揾緊三文魚。我真係諗唔明以前啲人點樣開山劈石點起啊條鐵路喺一個懸崖嘅邊過埋個山窿，翻嚟加拿大啦。跟團啊最重要2個字啊，投入。燒嘢食嘅咩？薯仔、有件雞、咖啡，仲有任食麵包添。唔好問好唔好味，最緊要食得飽唔飽。導遊就咁樣地下度執啲嘢話請我哋食喎。 What is this？ Crowberry 就叫做烏鴉梅，真係唔凍嘅地方都揾唔到。唔好以為係 highway 喎，機場同個 city 差唔多咁大，要逃幾耐先至可以有咁多啊？我諗幾個鐘。入埋樽都係599啫。個感覺咧就好似去咗 Universal Studio 咯，似成個鎮淨係得呢一間嘢，係好似 Walmart 咁，咩都有 ，Home Depot 加 Canadian Tire。碼頭邊咧有個 Visitor Information Centre， 成埲牆咧全部都係呢啲木頭。嚟咗一間意大利餐廳度食生牛肉啊，有龍蝦，仲有洋葱湯、威靈頓牛啊。要整呢單嘢唔係咁容易，真係一絕喎。